好啦，咁咧就睇下究竟咧，如果啲台灣嘅地道美食咧，將佢變咗香港嘅地道名係啲咩？燒賣都好啊，鐵蛋即係熟成老蛋啊，呢啲就係名啦。地瓜球即係薯波 ，Leonardo 呢個幾好。台式便當即係兩餸飯，鹽酥雞係生炸雞球，啱啊啱啊。呢隻地道名，你明唔明生炸係幾緊要嘅一件事咧？我俾生你記住，去到台灣要嗌一個生炸雞球，跟住影住。一份生炸雞球外帶嘅，拍 view 上住之後。梳灑鳳梨酥喺香港改個名，即係菠蘿餅；牛肉湯麵即係牛肉麵走牛啦，即係譬如貢丸湯呢，淨係得個湯嘅咋。呢個佢哋嘅文化規則啦，飲食規則啦。都食太陽餅啊，太陽餅即係老婆餅加底。台灣鐵板燒係夜市大家樂，有一間叫大埔鐵板燒噶嘛。其實台灣鐵板燒就即係 pickleball 版嘅日式鐵板燒。其實同埋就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咧，就係台灣有啲商場嘅地牢就係嗰啲鐵板嘅西餐啊。其實即係香港嘅豉油西餐啊。鐵板掟塊扒上去，掟好多洋葱，跟住有個湯，跟住咧佢有啲甜嗰啲嘅紅茶咧，啲蜜桃紅茶咁香港好食好多嘅。坦白講，燒仙草即係花仔涼粉，呢個我中意。咩叫花仔啊？哦，男仔。